如果成日都聽屋企人講我係巴基斯坦唔可以呢件事，我覺得唔係，我係一個香港人，呢個係屋企嚟。依家已經唔係講緊政見嘅問題，係講緊好老土講嘅就係良知嘅問題。光復紅土，即係紅磡嗰次咁啱清場清到旺角，我接我女朋友放工，咁啲警察啦就清理馬路嗰啲雜物，我影住一路，佢就攞個垃圾望一望就掟埋嚟，跟住啲人開始起哄啦，前面嘅記者即刻擰翻轉頭影嘅時候咧，就慢慢放低第二個垃圾桶。係成件事係咁噶，好荒謬噶。咁多年喺香港，你話有冇歧視？有嘅。我只可以講，因為我遇過嘅警察去逗我嘅時候，佢一開始永遠都係粗聲粗氣噶啦。佢哋真係會呼呼喝喝對你，到佢知道咗我有份正當工作嘅喎，佢即刻會轉晒口氣嘅。咁我就問翻你啦，你覺得呢啲算唔算係歧視先？歧視呢一樣嘢咧，喺呢個世界都唔應該有嘅，唔係淨係香港呢個地方。今時今日佢哋已經係無差別㗎啦，只要你係喺佢哋眼前，只要佢睇你唔順眼，佢都可以嚼你。頭嗰1個月、2個月，我有出席嘅活動裏面，見到我哋可能叫南亞裔嘅膚色嘅人係好少，好少。有一次喺地鐵站，我派文宣，咁都有啲南亞裔嘅朋友過嚟同我傾偈。你派呢啲傳單收咗美國錢啊？係啊，一開口佢哋已經係問呢啲嘢，咁咪唯有同佢解釋咯。喂，唔係啊，呢啲我自己揞荷包去搞㗎，冇人俾㗎。但係佢哋係唔會信。我哋呢個族裔或者少數族裔，依家係分開咗兩邊，一班純粹揾食嘅啫，另一班土生土長都係當香港係屋企嘅嗰班。佢哋就會用佢哋嘅方法，有能力嘅咪出嚟咯。呢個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一件我會自己覺得好開心嘅事咯。因為終於有啲人係醒覺咗啦，知道呢件事係咩事。咁要做嘅可能真係我哋民間自己發起嘅文宣活動啊、連儂牆啊，好多嘢。有陣時你睇連登都特登會出啲巴基斯坦字嘅 post 出嚟，係為咗等我哋所謂南亞幫又好、南亞裔又好，去了解多啲呢一件事。點樣識上連登？香港人都識上連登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啊玩我真係誤解一定有。自己都明白，其實有啲嘢可能係對上嘅世代嘅人做咗個壞嘅感覺出嚟，而衍生到我哋呢一個世代嘅人要去受翻。時間可以慢慢令到大家明白清楚，其實南亞裔啊，都係一般嘅地球人嚟嘅。我係香港人咯，100% 香港人，喺呢度土生土長，喺呢度紮根嘅。當然，我屋企人都有陣時質問我啦。喂，你巴基斯坦人嚟㗎，你唔好理咁多啲。我 sorry 唔係，我香港人，喺呢個地方長大，我喺呢度紮根，我喺呢度接受呢個嘅資源，接受呢度所有嘢，我就有我嘅理由，有我嘅道理。5年前嘅雨傘運動、雨傘革命嗰陣時，就開始覺得有啲問題。我係咪仲係應該抱住一個巴基斯坦人嘅心態，翹埋雙手唔去理咧？唔係咯，自然就會發現其實我係好中意呢個地方。一望到呢啲嘢嘅時候，你就會好唔開心，你會覺得唔應該係咁。明明我細個嘅時候，個個都笑㗎嘛出街，但係即係而家，如果成日都聽屋企人講我係巴基斯坦唔可以呢件事，我覺得唔係，我係一個香港人。呢個係屋企嚟，我能力唔係好大，一個人做得啲咩？我知冇咩做到，但係如果可以做到嘅，我已經可能喺活動裏邊由以前企喺最後。我唔想見到有人受傷，唔係為咗話同啲警察去對抗，而係只係想掹到一個走得一個走。你話我可以做得啲咩？咪就係救咯，救到幾多得幾多。
有人可以好勇敢，好似我件事咁樣樣，自己一個行埋去救3個走。我冇咁嘅勇氣。我喺黃大仙，其實好多無辜嘅人㗎，阿婆又有，小朋友又有，個個食晒催淚彈。點解會係咁樣樣？唔應該係咁。成日都係冇預警就去做一啲行動出嚟去傷人哋去。我就係想可以保護到幾多人就保護。我冇咁嘅勇氣去對抗，唯有去保護人。我驚㗎，我其實驚㗎。但係如果個個都諗住驚唔出嚟，咁企喺前面嗰班人咪好冤枉。佢哋為咗我哋努力，我哋就自己驚坐喺屋企睇直播，為咩？我哋有手有腳，唔係年紀大走得喐嘅時候，點解唔企出嚟幫手？唔敢上前嘅，唔係喺中間幫手，而唔係匿喺屋企一味就係話唔關自己事。呢件事係關大家事，唔係話你唔出街，唔係話你安分手機就唔會俾人打，唔會俾人拉。好多人行下街都俾人打。好似以前細個咁，唔會無啦啦有差人走出嚟去打你。我哋出街唔係要驚差人噶嘛，但係依家我哋出街係要驚噶。每次喺地鐵站出入都會見到啲防暴着到好似啲解放軍咁樣，就係仇視我哋嘅眼神噶啦。我理想中嘅香港唔係咁啊，大家都會行過4個嗨，笑住好開心咁過日子，唔使擔心，唔使憂柴憂米。香港係一個福地，係一個樂土嚟噶噃，唔知點解搞到咁。有啲嘢唔可以心急嘅，係要持之以恆，唔好諗住話可以一鋪過搞掂。就算身邊你發現好多人唔支持你都好，至少仲有我哋呢啲南亞幫都會幫手，一定要頂住咯。因為如果依家放棄嘅話，我哋就會辜負咗之前為我哋付出嘅人，所以唔可以放棄。點都要撐落去，就算知道最撈尾真係乜都冇都好，真係輸都好，都唔可以放棄。今日我哋俾人扼殺咗，他日喺歷史裏邊，我哋都係光榮嘅。